當然我最想多謝阿 Louis 啦，佢真係好有誠意咁樣打電話俾我，邀請我去做代母嘅。咁我從來都冇諗過我會可以成為一位代母，因為我總係覺得，即係我連做母親嘅時候都已經覺得係哇好大責任，都諗咗成10年先決定做母親。咁今次代母係 OK，咁我諗啦，咁我諗咗幾個禮拜之後就覆翻 Louis 話好啦，我做啦。咁但係當時我心路歷程就係、既然 Louis 俾個機會我去做，咁我亦都係真心係相信呢位天主。天主一定會俾才能我哋，係一定會俾恩賜我哋，去令到我哋發揮到我哋最好。咁就好啦，咁我就做咗呢件事。咁然後第一次見阿飛頭代女嘅時候咧，咁一傾偈嘅時候就知道原來佢同我背景有好多嘢都好似啦，咁樣都係媽媽啦，都係啲小朋友都係比較細個。咁我覺得一定係安排啦咁樣。咁然後我就會開始慢慢投入，就係諗我點樣可以自己做好，都即係呢個 basic 啦，自己去做好，點樣去令到我嘅人生去點樣影響另一位家庭係可以為天主服務咧咁樣。咁呢個係我要學習啦咁樣。咁今朝早我9點鐘嚟到嘅，我覺得好幸運可以嚟到。咁因為頭先睇到每一位團員都去做佢哋嘅分享，我覺得今年嘅團員係好優秀，好有愛，講嘅嘢全部都好有文有路啦。特別我都仲好想讚揚幾位。即係都唔係小朋友，青少年啦。佢哋嘅小眼睛睇到嘅朝拜生活咧，係我從來都冇諗過。咁我好多謝 Louis 同埋我嘅代女啦，令到我今日可以嚟到呢一度去聽到大家嘅分享啦。